真好啦！我而家嚟到呢度係西港文化區，呢個自由空間啊！有 show 睇就要睇 show 啦，係咪先？係咪先？好，咁我哋今日睇嘅 show 咧係音樂劇嚟嘅，叫做《愛登士家庭》，冇錯。好，我哋而家事不宜遲，我哋要入去。首先我哋撳咗張飛出嚟先，轉頭見。即係我入咗嚟㗎。應該要睇喎。我嚟睇，我追到嚟睇啦！我追到嚟睇啦，冇錯，真係睇啦！你睇大反台啊嘛？係啊，冇錯，係啊！發達啦，好達仔啊！我影張相仔先，嗱，你睇下先呢度，留住先，攞咗張應援仔啦，攞張應援仔嚟，好，你睇下。好多嘢睇㗎喎！而家呢個就係個 show 啦，仲有咩睇咧？其實呢個係一個香港音樂劇嘅節2026，其實有好多唔同嘅音樂劇。我當時家庭係其中一套，就係咁樣咯。我打張卡先，咁各位打張卡先，轉頭見。即係我攞咗啦，就咁樣咯。仲有咩攞？今晚繼續。過年，我有嘢俾你啊！Oh God！我哋見到Norman嘅太太 Sherry 啊，我哋就已經終於將我哋之前整嘅鎖匙扣送咗俾佢啦。我哋之前冇影相，係唔緊要啦。係啊，呢個鎖匙扣好靚㗎，係啊，雖然係渣渣地，冇錯就係咁好。我哋佢呢度係有嘢飲嘅，佢有嘢飲㗎，你睇。有嘢飲嘅，但係我哋係唔飲嘢啦。有嘢飲嘅而家，有啲 drink 嘅，好犀利嘅真係，等入場嘅，轉頭見。即係我坐低咗，我張凳後面有呢個，我係 A 曬嘅，有呢個嘢同埋平地嚟㗎，好驚啊而家，完場見。散場啦，出去啦，轉頭見啫。好啦，今日出咗嚟同大家影相，影完大合照之後，頭先就單頭嘅影相，我哋已經影完嘅，跟住而家我哋都企喺側邊啦，睇下嘢先。好準備，一、二。紅晒，我覺得自己份。我又要同拉文影相。拉隊啦，搭婆。你唔係想過嚟嘅嘛？你想喺邊邊？喂 ，Marco，阿仔去咗破地獄啊！好，我呢度啊，1、2、3就係1、2、3，好，佢哋嗰度。Thank you， 感謝。陣間見，幾個鐘頭見，快，咁咋？陣間見啊嘛，收埋個啦，今晚見啊！張黑媽媽，我哋而家睇夜晚場啦，夜晚嗰場都睇埋我哋，今日睇2場，go 呢邊。我哋又翻到嚟啦，自由空間係啊，又睇愛登士家庭。今日係廣東話版，第1場同第2場我都睇埋啦，冇錯啊。跟住之後就下個禮拜就英文啦，係啊，我學咗好多廣東話，學咗好多，好叻啊我。介紹個朋友你識先。你好啊！你好啊！你好啊！我哋一齊去睇 show 啊！真係太好啊！go！我哋睇 show 啊！我叻㗎，真係。我去睇 show 啦！我哋睇 show 啦！係啊！大家都趕住去睇 show，真係好多人去睇 show，就係咁啦。入咗去再講啦。
我睇啊，即係對於我嚟講，係啊，冇錯，但係冇辦法啦，照之前。喂，hello，見到你啦，你今晚又睇啦？今晚又睇啦，冇錯，今晚又睇，今晚又睇，今晚又睇啊！你食飽未啊？我就琴日唔見你啊！係啊，我今日先嚟睇啊！係啊，我點解仲未見你啊？係啊，今日睇啦，係啊，終於見到我啦，冇錯。又影相我哋。係啊，一頭影相啊，影相。又有新嘅 friend 打張卡仔先。好期待啊！真係。我搞掂咗啦，我未睇下，我搞掂咗啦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多謝送個幻燈片俾你。係啊，多謝晒啊！希望你 enjoy 我 enjoy 笑得大聲啲。我笑得大聲好多叉叉咁樣嘅，多謝你。又攞咗嘢啦，又攞咗嘢。即係咁，我擺埋先，轉頭見。仔仔先。係啊，仔仔揸好啲，係啦，靚仔。咁正嘅熱浪薯片啊！熱浪薯片好味道呀！我哋而家就係等入場啊！真係我數低咗，我真係又有一個咁樣嘅，嘢嚟，冇錯，就係呢個位，完場見。散場啦，出去啦，出去啦，再講一啫。小朋友㗎。Thank you。OK， 走得㗎啦。影相，邊個未影相？今日做咗兩場。
係啊，我都有小白啊！哎呀，大家都係咁白啦，係咪先？係啊，睇下知啊，係啊，唔係小灰小白嚟嘅，都係小白嚟嘅。加油啊！我係下個禮拜會再嚟㗎。好啊！係啊，下個禮拜我會再嚟㗎。坐底行啊！係啊，我坐底行嘅，冇錯就係我，梗係啦，我閃閃發光㗎嘛，係咪先？係啊，下個禮拜見啦！係啊，下個禮拜見啦！哇！多謝晒啊！拜拜！真係我知好得意啊！真係，好啦，我哋真係要走啦，邊度走咧？揾條路喺嗰邊。我知啊，呢邊嘅咪先打認得我落嚟啊嘛，係咪先？就係咁啦。好，我哋而家要數3聲就到嘅，1、2、3。我哋又到咗自由空間啊！今日我哋有做2場都駐守咗喺度，3點同埋7點到呢一場都係愛登士家庭，跟住我哋第3同第4場就係咁樣，而家未入到，轉頭見。就算毛毛雨，我哋一備住先，因為都未開。我今日盛裝打扮，你睇下黑色嘅黑色衫，靚仔啊，我靚仔啊啫，就係咁啦，等，準備完成啦，終於入得嚟，我哋要出示個門票入去，我哋又睇翻個場先，轉頭見。喂，你今日咁型嘅，我今日靚仔啊！唔係，今日天好凍。係啊，天好凍，我靚仔。襯翻嚟啊！係啊，我襯翻我。我靚仔。你又好啦，今晚有得睇。係啊，今晚又有。今日睇英文版。係啊，睇英文版，我英文人我識嘅，我正啊。優秀啊你！我優秀啊！不如你翻譯俾我聽啦，我唔識英文啊。I am 歐郎，我係歐郎。講完啦，翻譯完啦已經。拜拜。揸呢個嘅場地啊，打個卡仔先啫。即係我坐低咗啦，我今日。同埋夜晚嗰場都係呢啲位嚟嘅，現場見啫。Ladies and gentlemen, thank you very much for coming into Free Space to enjoy the Addams Family. This is a beautiful cast. Please give them a round of applause. Amazing performance. Please give a round of applause to the ancestors. Ironically, I'm the youngest. Thank you very much, everyone. Level support. Thank you. 商場啦，就商場啦，一係後出去出咗嚟啦！辛苦晒啊！就比較忙嗰啲，晏晝場忙嗰啲嘢，應該上仔先。你個頭有冇事啊？我個頭嗰個讀牛聲，大聲喎 ，OK。我哋係咪影相先？好。呢個好靚，你係用畫嘅？哇！唔係畫得咁好啊！呢個好喎，同我班頭髮一模一樣喎。謝謝，一起贏的，好啊！影緊相啊！影完啦，我哋就。我哋企埋呢個喺一齊。係啊。錯到差唔多 ，OK。Thank you。差少少，差唔多。加油啊！好。你食多啲嘢啊！好。係咪影？差唔多，因為係晏晝場，差唔多完成，跟住我要翻嚟休息，為一下晚夜晚場，再準備比賽啦。拜拜。
翻嚟啦，唞一唞，又嚟睇夜晚啊！轉頭見即。我搞掂咗㗎啦！我已經你同我搞掂咗，翻去啊！係啊，有冇錯冇錯。頭針嘅，所以你唔敢得穿件衫，你可以夾嘅。係啊，係啊，多啲pose 啊，下拉紋啦。係啊係啊，細佬好啦，係啊，即係你頭太大，幫我抽唔覺好嘅。得呢個啦，你就我哋夫人係啊，夫人你喂 OK，夫人喂可以佢戴喎。係啊，我戴啊，我戴下先，我要化個妝先，幫我化個妝仔先。多謝，開心又見到你，睇兩場喎今日。係啊，今日睇2場啊，開心仔啊，耶！我帶咗個襟章，轉頭見。我有高 miss 喺度嘅，高 miss，係喎，有 show 嘅，有 show，跟住睇下呢度咧，都有其他演嘅應援，這個出翻嚟，等入場轉頭見，即係坐低咗啦，今日都喺呢度，都話喺呢度噶啦，冇錯，即係完場見，即係。出嚟啦！即係有等嘅時間，唔會做咗到我哋等嘅時間嚟耶，就係咁樣啦。等一陣先再講啫。出咗嚟啦！所以啊，簽名中，我哋而家要等啊，好多人啦。Hello，哎呀，靚咗啊！見到好靚啊！係啊，我加咗個靚嘢啊！係啊，好好睇啊，精彩啊！我都英文人嚟㗎嘛，你知係啊？我明白 ，I understand very much 啦，very 搞笑啊！係啊，多謝你啊！我哋影相之後，聽日我哋晏晝再嚟過啊！好，影相先啊！我影咗相，我攬咗啊！今日要落係攬多食，我仲要攬咗添。我攬咗先啊，係啊，我攬咗先啊，係啊，我發達仔啦，今次真係發達啦！有多啲show嘅，有多啲show嘅。完成啦！咁我哋數3聲啦，我又換咗電話影添，數3聲，1、2、3。今日係我哋嘅第5場，亦都係我哋嘅今日睇晏晝場嘅最後一場啦。今晚嘅夜晚場我哋就不能夠抽空嚟睇，希望今晚佢哋嘅 good show，
繼續報道，我哋今日係睇緊嘅愛登士家庭嘅英文版本嘅，冇錯，我仍然都係着翻我琴日嗰套盛裝打扮，入去啦，轉頭見啦，到咗啦，打卡，我哋最後一場，所以我哋又繼續睇下呢度先。好靚的花花，好介紹完，呢叫我哋都要介紹下先，因為真係成太多花海喺度，咁我哋都要介紹下嘅。唔好嘈啊！喺呢度咧，呢度都要影㗎嘛，係咪都要影？你都要影嘅。雖然我之前已經影過，你哋覺得悶係咪先？但係唔緊要嘅，都要照影嘅，係啦。有呢個薯片，呢個薯片啊，薯仲有呢度啦，呢度啦，冇錯啦，跟住仲有呢度啦，我用我個手機啊，唔係，我有個手機，呢碼係呢幾長，呢個人整嘢都好靚咯，就喺呢度啦，跟住仲有花花啦，有花花啦，就咁樣啦。我哋咧繼續喺度等入場，揸入到嚟坐啦。睇呢個，喺呢個位，我坐低咗，坐低咗啦，一條筋，一條筋。
啦，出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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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！我上咗上到啦，耶！我哋今次真係圓滿同圓滿啦，耶！叻我上咗上寶啦，叻！最尾一晚就咁嘅覺得。因為你隻手佢包住，點不知都係薄我中間。因為如果包住就冇聲嘅話，咁唔使聲㗎，你翻去，咩翻去俾人講你。OK，再見，拜拜。電話同啲兩邊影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要走啦。咁我哋今晚翻去再講。我哋今次睇咗愛登士家庭嘅感想啦，係啦，轉頭見啦。姐翻咗嚟啦，冇錯，今次要介紹下先。我有好多應援啊！咁我哋首先咧介紹下我哋今次睇咗呢個舞台劇啦，愛登士家庭嘅音樂劇嚟嘅。咁樣咧好犀利㗎，其實做2個禮拜，頭一個禮拜咧就係做中文版，唱廣東歌，講廣東話，仲加入咗一啲比較大家好熟悉嘅一啲廣東話嘅元素落去，好好睇，好精彩啊！簡直好想一睇再睇添啊！跟住然之後，另外一個禮拜咧就係英文版，就原汁原味啦。係咪聽到啊？2個禮拜，一個禮拜中文版，另外一個禮拜英文版，所以台上嘅每一位演員都好犀利，因為佢哋又要記中文版，做完之後又要記翻英文版，真係好犀利啊！音樂劇最犀利嘅地方就係又要唱，又要跳，又要講對白，又要做表情，真係啊！少啲技術，少啲能力都唔得啊，係咪先？所以咧，今次真係好多謝呢個音樂劇嘅所有演員啦，咁仲有喎，個個都有唱得好好聽，好聽到不得了啊！真係覺得中文版同英文版如果能夠有得再重溫咁聽，或者重溫咁樣做，就實在太完美啦！世事無絕對，有機會嘅。咁今次咧，我哋咧當然咧首要係支持拉文先啦，所以我哋好多應援。你見到噶啦，我好多姐姐中意我噶嘛。我都話我人見人愛，車見係車載嘅，個車就載走咗我嘅啦，係啊。咁我哋睇下先，你睇下應門上咧，好多好靚噶啦，你睇下。仲有你睇下呢2張飛先啊，紀念票咁樣，透明嘅紀念票。跟住咧，我哋咧仲好多謝孫娜嘅 fans 送咗2張好靚嘅。都係紀念票啊！有前面又有後面，就係佢喺套戲裏面原本個 look 同埋食飯出場個 look，好靚啊！畫得又好靚，整得又好靚，真係好多謝佢哋，同埋佢唱歌好好聽啊，非常之好聽。咁跟住我哋當然重點介紹拉文先啦。拉文嘅勁嘅就係咧，佢個廣東話版我哋覺得佢已經真係好叻、好完美，唱得好好，又講得好好啲廣東話，正啊！覺得仲可以繼續落去㗎，可以繼續有好多方面嘅舞台發展，唔同嘅音樂劇或者舞台劇都可以再嘗試嘅。咁至於今次咧，我哋得到嘅真係實在有，你睇下呢個手工做㗎。手工做，每一個都獨一無二嘅心口針，啱晒我 size 啊，係咪先？跟住仲有呢個，你睇下幾靚嘅扣針，真係每一樣嘢都好精緻同好靚，就係咁啊！咁所以咧，我哋咧雖然唔能夠睇到尾場，但係我哋都睇咗5場，5場都算一個唔錯嘅成績仔嚟嘅。我哋希望呢，有機會能夠愛登士家庭呢個家庭能夠有機會再返嚟 rewind，
希望再去一個再大啲嘅舞台度去玩下，因為有時咧唔同嘅舞台咧會有唔同嘅效果。今次喺自由空間呢個舞台度咧，已經覺得好靚啦，佢個佈置啦，同埋燈光效果都好靚，仲有現場兩邊嘅音樂現場演奏，令到佢哋唱歌，每一個都功不可沒。冇錯，我呢啲渣渣地都有個小評語㗎嘛，係咪先？我都好開心可以睇到啦，多謝晒所有嘅演員啦，無論係台前幕後同埋主辦機構，冇主辦冇呢個舞台劇，冇呢啲演員，冇呢個咁完美嘅舞台劇，就係咁啦。呢個就係我哋嘅小小嘅體驗啦，多謝大家收睇啊！如果大家中意我段片，冇如果咧，不如咁咧 like 我同 subscribe 我啊！仲有撳我鐘仔，咁我有新片，你哋咪會知啦。好啦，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。